20年不變有。其實就係幫助人成為合神心意嘅敬拜者。我覺得 JNX 就好似一個引路者咁樣，去帶唔同嘅人經歷到神嘅同在，甚至乎被神觸摸。好多人都會問啊 ，JNX 係咪淨係做敬拜音樂㗎？真係唔係啦。神咧俾咗一個好特別嘅位置俾 JNX，就係好似一個敬拜培訓嘅基地咁樣。無論嗰次嘅培訓係一個人定係1萬人，我哋嘅老師咧都會靠着神好俾心機咁去服侍嘅。咁首先係去了解嗰間教會或者係服侍人員嘅需要啦，然後度身訂做一啲敬拜培訓課程俾佢哋嘅。我哋唔單單係用音樂詩歌去敬拜神，更重要嘅咧係用我哋嘅生命去敬拜佢。我哋倚靠神啦，等候神，敬畏神，以感謝獻上為祭等等，其實都係敬拜嘅舉動同埋行為。如果我哋唔去行公義、好憐憫、謙卑與神同行嘅話，咁樣我哋嘅音樂敬拜喺神嘅眼中咧，只不過係噪音。我自己都好享受每一個敬拜門徒訓練嘅機會，可以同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一齊去讀聖經，去思考敬拜同我哋生命嘅關係，又可以同佢哋一齊去祈禱，去為到我哋生命唔同嘅難關去尋求，亦都可以一齊去分擔我哋唔同嘅服侍崗位裏邊嘅喜怒哀樂。喺呢啲培訓完咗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會做一啲訪問嘅，問佢哋今次有啲咩領受啦。咁我以為通常佢哋都會講話喺音樂技巧啊，或者係敬拜技巧上面有啲咩得着嘅。但係每一次都震撼到我嘅係，佢哋話喺我哋嘅帶領敬拜同埋教導裏邊，讓佢哋經歷到神嘅同在，甚至乎被神觸摸，喺佢哋嘅生命同埋內心深處產生咗一個好大嘅變化。正所謂教學相長，過去20年喺我哋教嘅同時咧，亦都不斷喺神面前有新嘅學習、新嘅領受，俾佢更新。我哋喺台上嘅服侍其實只係一個層面，我哋更加重視嘅咧係我哋喺台下，我哋每一個人點樣去對待神，去對待我哋身邊嘅人。其實只要我哋係願意去信服神、等候神、謙卑自己啦，同埋好簡單、好順服咁樣去配合神嘅工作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已經係過緊一種神所喜悅嘅敬拜生活咯。就好似我哋好着重呢個家庭嘅觀念咯。咁呢個其實唔係一個新嘅觀念，只不過係我哋結婚之前咧，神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冇自己仔女嘅。咁但係咧，俾我哋有一個做父母嘅心。所以喺 JNX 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就好着重呢個家嘅維繫同埋連結。咁而我哋介紹俾人聽嘅時候，好多時都會話 JNX 唔係一個機構嚟㗎，係一個家庭嚟㗎。咁我哋就對我哋嘅團員咧就好似家人咁樣。咁我仲記得好多團員參加我哋 JNX 嘅時候咧，佢哋係讀緊書㗎。咁跟住咧，我哋就一齊睇住佢哋拍拖啦、畢業啦、揾工啦、結婚啦，同埋建立自己嘅家庭。咁其實我哋作為可以陪伴同埋同佢哋一齊同行，經歷呢個人生唔同嘅階段同埋起跌，又睇到佢哋不斷成長，其實好感恩同埋好開心咯。我覺得我享受咧，唔係因為我可以做到呢啲嘢，而係我可以見證到神親自去轉化人生命嘅能力咯。我覺得 JNX 就好似一個引路者咁樣，去帶唔同嘅人，渴慕改變、願意改變嘅人，嚟到更加知道點樣喺生活裏邊去敬拜天父。我覺得呢個時代最大嘅需要咧，就係人要回歸到神嘅懷抱。我覺得好多人其實喺度敬拜緊一個神嘅代替品，就好似政治領袖啊、金錢啊、權勢啊、毒品啊、情慾等等。但係呢一切都唔能夠滿足我哋心裏邊真正嘅需要。其實唯有嗰個 God-centered 嘅生命，先至可以享受到只有神先能夠賜予嘅出人意外嘅平安，真正嘅喜樂同埋滿足。我其實覺得無論乜嘢嘅環境、乜嘢嘅時代，人最需要係咩咧？愛，同埋佢係被接納同埋被肯定，同埋要知道自己嘅身份角色同埋召命，佢先至可以活出生命嘅意義。所以換言之，最重要、最需要嘅係咩咧？就係喺神嘅話語裏邊扎根，喺神嘅愛裏邊不斷成長。
我覺得而家呢個時代最需要嘅可能係一份真實啊，因為呢個世界已經有好多嘢可以包裝到原本真實嘅變成虛假或者調轉咁樣。但我覺得天父去教導我哋嘅咧係要成為一個坦然無懼、誠實無偽嘅敬拜者。當我哋有嗰份真實嘅時候去面見佢咧，哪怕係唔完美、好赤裸都好，只要我哋嘅心係對準神咧，佢會毫無保留嘅去愛、去接納同埋引導我哋。而家嘅疫情真係改變晒我哋嘅生活，網絡咁發達，其實真係未必一定要親身去到嗰個地方先至可以宣教。宣教亦都唔再係宣教士嘅專利。其實我相信全民皆兵，只要我哋有心，無論線上線下或者係本地啦、外地，又或者係呢個社會，甚至乎係我哋自己屋企，都可以成為宣教嘅工場。所以幫助人成為真正敬拜神嘅門徒，就係要幫助佢哋喺生命裏邊去捉到呢個軸心。呢個亦都係我哋喺神面前所領受嘅使命。我哋會繼續努力，倚靠神向住呢個標杆直跑，願神嘅旨意成就。